大家過嚟睇睇就話點樣做一個有效嘅清潔啦。咁我哋有嘅工具咧會係海綿啦，普通海綿喎，唔好神奇海綿喎。一個刷啦咁樣，因為面積一大咧，用個刷咧就會有效啲同埋慳力啲嘅。咁啊，我哋用嘅就會我哋嘅 Leather Ultra Clean 啦，皮革超級清潔劑啦。咁呢支咧就係我哋原裝英國嘅一個包裝嚟嘅。咁啊，我同大家講講就話，我哋會點用咧？咁樣啦。然後咧一個海綿咁擺落嚟，咁啊擠啲清潔劑啦，然後咁啊整到個有泡啦，咁樣用嘅。咁啊未清潔之前咧，我做一個保護啦。咁啊等大家睇睇嗰個分別嘅。首先啦，呢度啦已經有泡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打圓圈咁樣清潔嘅。咁啊喺啲泡沫未呢度有少少污漬㗎啦，其實咁啊等啲泡沫未乾之前咧，就將佢抹咗佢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啲污漬咧就轉移咗落嚟㗎啦。其實，咁我哋最重要咧就係轉移咗落嚟，就唔好俾佢一乾咗，咁佢就黐翻落去㗎啦嘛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巧妙啦。咁啊，因為如果面積大嘅話，你用海綿咧就好嘥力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用刷做嘅咁樣做法。咁啊，另外咧因為咧嗱頭先我咪做一個動作咧，就咁樣擠啲泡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喺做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會用一個叫泡沫樽。咁入邊都係皮革清潔劑嚟嘅啫，不過擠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直接係泡啦，咁啊唔使擠咁麻煩啦，咁啊更加快脆啦，係啦，咁啊咁樣做法啦，咁嗱我哋咧就會用刷嘅，咁今次我就會示範用刷，我哋會咁樣啦，咁啊依然係打圓圈啦，咁樣打圓圈嘅好處咧就話360度咧都會照顧到，係啦嗱，咁見唔見面頭有泡噶嘛？咁啊，等佢未乾之前，用毛巾順方向抹走咗啲污漬，咁樣嗱，大家見到啲污漬咧喺晒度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做一半啦。咁啊，打圓圈啦。咁啊，唔好成張梳化咧做晒咧先抹乾佢喎，因為咧你成張梳化清潔完喺個頭開始清潔完之後咧，乾咗啲污漬又黐翻落喺表面，咁啊冇意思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搣開佢，大家睇睇個效果啦。咁啊乾淨咗好多啦。另外一樣嘢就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個表面咧有少少光澤咁樣啊？咁因為坐得多咧，咁啊磨得多啦，咁咧就表面咧有啲油絲咁啊，有啲反光。咁清潔完咧就冇咗嘅其實。咁我哋會咧頭先講就話搽翻皮革保養乳啦，然後乾咗之後咧，我哋會拋光咧，咁就會啲光澤咧就會翻嚟㗎啦。其實 OK， 咁啊啱啱咧就清潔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用皮革保養乳咧去保護翻佢嘅。咁啊點樣上個皮革保養乳咧？咁啊我哋可以用毛巾啦，可以用海綿啦。咁啊通常我哋做咧就用海綿嘅，因為咧佢唔會甩咗啲毛落去啊嘛。咁我都用示範咧，我都會用海綿做嘅。咁啊搖一搖佢先啦。咁啊皮革保養乳，咁我哋擠啲喺面嘅。咁啊唔使太多住，咁睇下用幾多先。咁啊輕輕力咁樣搽喺面啦。咁覺得唔夠啦，咁啊再加翻少少啦。咁可能咧有少少喺入邊咧，咁啊擠翻啲出嚟啦。咁啊唔好嘥咗佢啦。咁呢度加多少少。咁就已經搽完㗎啦。咁啊，等佢大約係15分鐘到啦，其實就已經乾㗎啦。咁啊，通常你一個大嘅梳化嘅話咧，咁你喺個梳化頭搽完，去到梳化尾搽，咁啊已經乾咗。咁我哋就會用一個乾嘅毛巾，乾嘅喎。咁啊喺表面咁樣輕輕咁樣去做一個拋光嘅動作，咁佢就會有少少光澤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